大家好啊！繼續同大家聲討西門賊呢個人渣敗類啊！我哋會就住上面嗰啲片咧做一啲補充嘅。嗱，其中咧成日都標榜自己咧淨係講粗口唔講大話，其實呢個都係大話。我再舉多個例子，去證明佢講大話啦。佢唔單止講大話，仲死要面嘅。嗱，因為我有個弟兄咧，因為唔再參與佢崇拜，同埋唔再需要揾佢趕鬼啊。因為佢本身都去咗2次啫嘛。咁西門賊就好想佢繼續翻佢嘅聚會，同佢見面 keep 住有聯繫，而且仲想認佢做契仔添嘅，又不斷問佢做乜嘢啊，賺幾多錢啊，諸如此類嘅問題。但係結果發覺佢又依家唔使做嘢啦，咁就屈佢話住公屋啦，其實佢住緊私樓嘅，又屈佢攞綜援啦，其實佢又從來冇攞綜援嘅，因為佢自己本身有錢啊嘛，佢屋企人。咁呢啲係大話啦。嗱，其中一個更加我要補充嘅一個大話係咩咧？咁因為佢西門賊啊3番4次咁 WhatsApp 俾佢，叫佢翻佢聚會，話我今日幾點崇拜啦，跟住嗰日唔崇拜咧就話俾佢知唔崇拜啦。咁我弟兄冇睬佢啊嘛，跟住後尾佢氣憤咧，應該係就 block 咗我弟兄。咁後尾我弟兄咧發覺就即係想勸佢一下，唔好同阿里金賓牧師即係成為仇人啦，勸佢希望佢和好啦。咁咧我弟兄就加佢微信，因為之前佢微信都 block 咗佢噶啦。咁加翻佢微信就揾佢，咁希望同佢講一次即係呢番説話啦。咁後尾咧佢就冇回應我弟兄喎，冇加我弟兄喎，即係我弟兄想講嘅嘢都講唔到落去啦。咁然之後佢就喺個 channel 入邊咧就話我弟兄咧揾翻佢幫喎。其實我弟兄完全唔係揾翻佢幫，但係佢係往自己面上貼金，話我弟兄揾佢幫手喎，都冇呢件事。我弟兄想勸佢唔好同李金賓成仇，唔好做李金賓嘅仇人，即係大家都係主內嘅肢體，大家起碼一齊侍奉過。你成日喺個 channel 度鬧佢做咩咧？你同佢結怨冇用噶嘛，因為上帝叫我哋彼此和睦噶嘛。咁你公然違反上帝嘅命令，咁我弟兄都睇得出啦，係人都睇得出啦。想勸佢和好啫，佢竟然屈我弟兄，話我弟兄又要揾翻佢幫喎，仲話我唔會幫啲人㗎。呢啲人我以後都唔會幫㗎，因為佢唔感恩啊，佢點啊，咁樣啊，不單止講大話，仲中意往自己面上貼金啦。因為我弟兄完全都唔係揾佢幫手，所以好好笑咯。呢個人話自己唔講大話，淨係講粗口，呢個就係大話啦。同埋粗口你唔應該講啦。作為一個基督徒，即係你自己話你基督徒啦，你咁嘅粗言穢語係一個非常之失見證嘅壞榜樣嚟㗎。而且你仲講到自己有權柄趕鬼喎，係神差派你喎，咁你公然喺你所謂講道嘅侍奉入邊、分享嘅侍奉入邊，係公然嘅粗言穢語，辱罵啲教會領袖，辱罵啲基督徒，你識嘅唔識嘅都好，全部鬧晒。如果你咁樣都有人相信嘅話，如果你咁樣都係啱嘅話，你係為基督教做出一個極壞嘅榜樣咯，你咁係非常之唔啱嘅咯。而且佢仲好無恥咁話。保羅講啫嘛，叫我哋唔好粗言穢語，係保羅講啫嘛，唔係耶穌講嘅，唔係神講，咁都得喎。原來保羅唔代表神嘅，保羅嘅啟示唔係代表神嘅命令，唔係代表神嘅意思嚟嘅。哇！呢個洪新傑真係非常之無恥，所以希望大家一定要遠離呢啲人，而且互相相告啊，同你朋友啊、弟兄姊妹彼此相告，一定要提防呢個人，因為佢唔單止中意呃錢，佢仲會思想奴役你嘅。你睇佢3個嗰個侍奉者啊，3個弟兄姊妹已經俾佢完全洗晒腦啦，完全做咗嗰個奴隸啦，做咗撒旦嘅幫兇啦，係翻唔到出嚟咁滯噶啦，喺可見將來都冇乜希望噶啦。特別阿 John 啊，佢嘅前途咧係俾 Simon 毀於一旦啊，跟住呢個西門賊咧係完全冇好下場嘅。呢個行邪術的西門啊，阿 John 跟住佢完全冇好下場嘅，俾普遍教會所拒絕啦。咁你喺佢嗰度根本就係冇發展空間，冇得侍奉更加多嘅弟兄姊妹，所以俾佢害死啦呢個。所以希望大家要警惕呢個西門洪新傑西門賊。